今日食乜餸？阿傾同你諗掂佢。港式炸醬麵，我哋有咩材料呢？我哋就係有雲吞麵餅啦、豬肩肉、菜心、薑、蒜頭同埋乾葱頭嘅。今次呢，我就揀咗豬展肉，我貪佢呢就比較煙煙韌韌啊，同埋有少少嘅肥膏啊咁。用啲豆粉水洗乾淨佢之後呢，咁我哋就要順住佢嘅紋啦，咁我哋嚟切啦。約莫呢就係1 cm 一片咁，咁樣切開佢，一片片咁切咗之後呢，我哋再切條，因為呢個麵呢，我哋係用啲肉絲嘅，所以我哋咁樣切。切好咗個肉條之後呢，我哋嚟醃一醃個底味。我哋呢就放2匙羹嘅豉油，2匙羹嘅蠔油，1匙羹嘅糖，少少嘅胡椒粉。咁我哋呢就溝勻佢先，跟住我哋呢就再落多2茶匙嘅紹興酒，1茶匙嘅麻油，咁我哋呢就可以擺埋醃醃佢噶啦。呢個麵呢個汁好重要嘅喎，咁我哋呢就用2匙羹嘅豆瓣醬，2匙羹嘅海鮮醬，2匙羹嘅茄汁，1匙羹嘅陳醋，1匙羹嘅蠔油，1茶匙嘅糖。咁我哋呢就撈勻佢先，材料準備好就可以開始煮啦。煲啲滾水，將嗰啲麵餅呢，咁呢就係渌開佢先。我哋唔使煮到佢好熟嘅，我哋只要呢煮到呢佢嗰啲鹼水出咗就得噶啦。咁跟住呢，我哋呢就可以拎起嗰啲麵先。咁我哋呢就放500毫升嘅雞湯，就加1碗嘅清水。咁樣煲滾佢，跟住我哋放翻嗰啲麵落去呢，吸咗呢啲嘅雞湯，慢慢咁煮軟咗佢。啲麵煮軟身咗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拎起佢噶啦。咁啲雞湯我哋加少少嘅油啦，咁可以放我哋嘅菜心落去淥熟佢啦。我哋咁樣輕輕咁淥佢，淥軟咗，我哋就可以拎起佢噶啦。跟住我哋呢就煮個肉咯喎，放少少嘅油。跟住呢，就將啲肉條落去爆啦，唔使心急嘅。咁你爆呢，慢慢爆，咁然後咁輕輕咁樣推開佢，跟住呢，就可以呢放我哋嘅蒜蓉落去啦，俾啲耐性慢慢爆熟佢。跟住呢，就加埋1匙羹嘅薑汁，然後呢，冚蓋焗一焗佢。因為豬肉呢一定要焗熟佢噶。發覺焗熟咗之後呢，咁我哋就可以拎起佢噶啦。我哋而家開始煮個汁咯，用少少嘅油呢，就爆咗啲薑葱頭先。見到啲薑葱頭爆到好香啦，我哋可以放頭先我哋混好嘅汁呢，咁呢就放落去爆。啲汁呢要咁樣爆過佢先至會香噶。跟住我哋放翻1碗嘅滾水。咁樣煮開嘅汁佢，煮開咗之後呢，你而家可以試味啦。咁你呢，如果你想再辣啲，你又可以再加啲豆瓣醬；再酸啲嘅呢，你又可以呢加啲嘅醋啊，或者係加啲茄汁又得。咁跟住我哋放啲肉落去呢，就煮啦。將啲汁呢同埋啲肉呢都去咁樣呢，就煮開佢，煮勻佢。跟住我哋可以呢打個芡咯。咁我哋用豆粉啦，咁啊加水。咁我哋慢慢咁樣放落去，一路放落去煮煮，咁睇下佢呢，佢個結度夠唔夠？呢一個嘅結度呢，就係我最中意噶啦，佢啱啱呢，就可以呢，就係掛上去啲麵度。我哋個碟呢，先呢，就放啲汁先。咁然後呢，我哋就將啲麵呢就放上去啦，然後呢就放埋我哋嘅菜啦，同埋我哋嘅肉絲落去。
然後呢，再淋翻少少嘅汁，再加埋啲蔥，酸酸辣辣嘅炸醬麵咁就煮好啦。哇，好惹味啊！快啲嚟煮下啦！想知我下次煮啲咩？快啲訂閱我嘅頻道啦！記住同你嘅朋友分享啊！